時間夠啦，6點鐘啦，可以開始攞嘢食啦。咁裝下啦，有生蠔啦，之前嘅品項都係幾好食㗎，真係食好唔多。咁啊，長隻蟹啦，咁我覺得重蟹咧一般嘅，始終都唔夠北海道咁好味。壽司啦，都係嗰啲啊。魚生啊，我就最中意呢度啲嘅，繼續下先。小心啊！好小心。咁諗住食啦，諗唔住啦。隻豬頭好細隻啊，咁好大啊。Not sure what that 好 is. 多人啊。天婦羅啦，披薩啦。串燒啦，牛脷有一串，哇！呢個今日先食五第一次啊，真係好多嘢食。咁嗰度，咦？以前有個朱古力噴泉嘅喎，而家冇咗嘅。呢啲就係蛋糕啦、甜品啦，係咯。食到最尾都，哇！呢度記得以前有一個好正嘅嘢，不過唔記得係咩嚟。好中意食個 pancake 啊，窩夫啊，間雪糕好好食㗎。不過都算係好豐富嘅，係咯。咁我慢慢享受先，拍住呢度先。